大家好啊！咁咧我係佢哋音啦，咁咧我今次咧就係想試食呢個啦，呢個嘅紅豆包唔係豆沙包，唔好意思，講錯嘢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就試食啦。我好中意食豆沙包。我好中意食豆沙包。我真係唔中意嗰紅豆。咁成個俾晒我啦，即係咁樣啦。唔使啦，我想要佢。哇！唔好篤啦，篤你自己嗰個咪得咯，篤人嗰個人點樣食啊？佢就乾淨。裏面就有啲紅豆啦。好明顯見到係一堆黑色，係真係。佢出面呢個咧就係好似有啲冇啦，係啦。紅豆唔似紅豆味，真㗎，綠豆味嚟嘅。呢個唔係豆沙包，呢個係綠豆包。咩綠豆包？有味。好啦，今次呢個介紹就咁多啦，拜拜，麥當咪真嘢。